早晨啊 ，Hello， 你而家喺度練緊，做緊功課嚇？係。準備考試。Hello， 大家好，今日咧就好開心 ，Faye 同埋 Raymond 咧邀請我哋嚟佢屋企喎。飲咗咖啡之後咧，哇！而家成個 relax 啊，咁我就即係想問阿 May 佢哋咧。即係我哋唔好講咁多啦嚇，我哋嘅背景啦嚇，我哋成個心目中都會諗到會唔會選嗰陣時又比較偏幫某啲人咧咁樣啊？咁你嘅經歷佢又真係好公平啊！咁我女咧就啱啱差唔多 Form 2升 Form 3，咁學校已經一開學已經有個 orientation 啦，咁佢有個 buddy， 我落車嗰日，校長嚟迎接我。哇！咁好我受寵若驚啊！佢話佢介紹咧，我一落車，行幾步，跟住佢就行過嚟，跟住同我握手，就話我係呢個校長咁樣。跟住佢話你放心交你個女俾我哋啦。哦，好開心！佢好開心嘅。跟住又有啲好好笑咧，就係呢啲人就必係學校帶佢去睇嘅。哇！真係好啊！係啊，好豐富啊！嗰個另外去撩一個團咧，又係帶佢哋去好多睇好多 musical， 有啲 restaurant 有人 live 唱歌啊咁嗰啲嘅，好多好特別嘅嘢係佢，就算我哋真係自己帶咧，就唔會經歷咁多嘢咯。係啦，人哋即係知道點樣去，而且喺個成長過程裏面有咁多見識嗬，佢會好自信啦。係啊，仲有另外一個咧，我係好欣賞嘅咧，好似 Year 10咧，學校咧。career 嗰度咧就要佢哋你中意將來諗下自己想做咩職業，就去揾嗰啲工作去試下 placement， 3日嘅啫，每日5蚊，唔係講錢嘅，但係咧係佢可以去自己去揾，揾咗咧去人哋請唔請你嚇，咁佢要經歷下呢樣嘢，呢一聽已經要經歷下啦，原來好難嘅，因為咧你要等對方回覆你，因為學校都有個時間咧，你要幾時要做呢樣嘢？咁真係原來好多人競爭噶嘛，你當時成個省都要做，係咪先？我哋等我哋發咗多啲嘅信出去咯。咁終於咧，一嚟就2間喎。咁即係佢要自己去揾嗰啲。自己揾嘅。哦，係當時揾咗啲。佢自己揾咗一間獸醫，一間咧就叫 MSO， 咁嗰度收好少人。哦，即係嗰個 Melbourne Symphony Orchestra 喎，即係喺 Yarra River 隔離嗰度。哦，就係嗰間啊。好難得。咁睇到啲人點樣啊？即係其實應該係嗰度啲都係啲 music 啊，都有啲一定教育程度嘅人啦。咁佢睇佢哋都係好 friendly 啊，成啊。係啊，佢哋又好似有2隊比賽，睇下邊隊勝出即係幫手推廣，用咩方法推廣 MSO 咁樣。等佢哋年青人用年青人嘅諗法，集思廣益。集思廣益嚇！我見到佢咧，就即係喺 musical 方面咧發展得都，因為我睇到佢嗰個影片咧，即係 musical 嗰個唱歌嘅聲啊，好靚啊！咁佢唱即係 clarinet 啊嗰啲亦都係好好啦。你女隊同啲同學都好融洽喎。OK 㗎，佢都好 outgoing 嘅，好 sociable 嘅咁樣，咁佢係好開心嘅。我見佢都好喺唔同嘅年份都識唔同嘅朋友咁樣，佢好能夠開放自己去識唔同嘅人咯。咁其實好好，可以擴大佢嘅生活圈子㗎，同埋個眼界。因為有唔同嘅好叻女㗎，啲同學仔個個都有啲人咧專係單車㗎啦，有啲人 volleyball 㗎啦，有啲人讀書叻到不得了㗎啦。頭先阿 May 講話，琴日見過咧，啱啱咧就18歲生日，我開咗個 party， 我有幸邀請佢啦，就見到佢好多同學嘅，咁又一齊玩保齡球啊，又玩碰碰車啊，好開心好開心。我就頭先話即係琴日見過啲朋友，而且頭先阿 May 咧提到咧，啲同學都好多 academic 嘅喎，好正向嚇，好正向，好叻。我諗好多人亦都係最近都有人同我提過，喺澳洲有冇種族歧視㗎？咁有冇去到學校咧？即係驚受人歧視嗰啲嘢，我就真係未覺，真係冇呢啲種族歧視嗰啲問題。佢其實係學校，因為你知啦，係好多元化，好多嘢參加嘅。咁其實音樂去玩開㗎嘛。咁就佢嚟到就好順理成章，都係會 join 翻樂團嘅。嗰個咧就管弦樂團，另外一個團咧就叫做 Wind Band。
淨係管樂嘅啫，一個咧就係管家弦，一個就管嘅咁樣啦。佢另外又參加一個 choir 啦，咁最近又參加一個打鼓嘅，咁全部都要 casting 嘅，即係任何你參加咩都要 casting。佢仲有學校好多音樂嘅活動啊，譬如有 master recital 啦，要6級以上先去參加，仲要 casting 過收有限嘅人咁樣啦。咁另外仲有去 New York 咧，又係參加一個同音樂表演藝術有關嘅一個團啦。參加好多嘅 Broadway show， 睇好多學校帶佢哋見識好多嘢，即係我哋係做唔到嘅。如果我哋自己帶佢去咧，睇唔到咁多嘢嘅。去最好嘅音樂學校，其他學校啊，佢哋係會包含好多嘢㗎，演戲啦、唱歌啦、樂器啦。我頭先咧就睇咗你嘅 video 咧，即係見你女女 Grace 咧喺度參嗰個 musical 好投入啊！咁即係我覺得佢真係好似真係完全係融入到去嗰啲 music 啊，而且有自己嘅感覺咁樣咯。咁你覺得學校嘅教育係咪即係好即係對音樂啊呢方面係比較能夠提供佢嘅興趣啊咁樣自信心啊？即係學校真係俾好多機會，佢係未停過，好忙啊！真係覺得佢哋。即係我哋冇講咁多啦，喺我哋嘅背景啦我哋成個心目中都會諗到，會唔會選嗰陣時有比較偏幫某啲人咧咁樣啊？咁你嘅經歷佢又真係好公平啊！係啊，譬如咧佢譬如選咗music captain 啦，係嗰陣時 ENI 有一個大型嘅表演同 drama 嘅，咁佢就要organize 咧一啲樂手啦，咁就設計會點樣 present 出嚟啦，好似就俾佢喺度真係做呢樣嘢啊！3個 house， 佢係其中個 house 去負責咁樣。我覺得哇，佢啱啱嚟冇幾耐啫喎，都有咁嘅機會。咁其實你哋嘅移民條路咧，就從一開始好似係景洪同你做啊？係啊，都好順利咁樣。係啊，我都想好多謝景洪啦。香港人咪對讀書特別重要嘅分數，咁你係點樣睇呢個問題咧？分數啊，即係 academic 啦方面嗰啲。其實分數都重要嘅，唔會唔重要嘅，係咪先？即係佢成績好，佢自己自信啊、自尊啊各方面都好啦，同埋佢即係有下過苦功啦，係咪？咁都試過好好成績㗎，即係佢一齊提高咯。其實咧就好似呢度咧我哋驚或者有啲家長或者驚咧，即係花課外活動啊或者音樂嗰啲人咧，咁學習時間少咗會影響佢啲讀書啊。嗱，我經歷咧又好似你咁樣講啦，其實佢一齊提高嘅。我之前喺 MOC 度我同你講過做過㗎嘛，跟住咧佢咧考到牙醫嗰陣時咧，其實佢同時咧都會喺度做2份工啊，即係讀緊書嗰陣時佢都係做緊嗰啲嘢，又教小提琴啊，即係multitask 嘅。咁但係佢考試成績亦都係即係狀元咁樣嘅，所以我覺得即係都係相輔相成啊。我想話咧 ，Even 我哋依間學校好多學生都係好叻，一身武功嘅，一身武功啊！係啊，個個都栽培得好好嘅，啲家長都好肯栽培，同埋好多好乖嗰啲人，即係你唔會好似出面，我出去圖書館諗住同佢讀書啦，即係其他學校啦，偷偷地喺度食電子煙啊！我嗰時未聞過電子煙，我以為香水添。做咩咁香嘅？原來佢哋一個 pass 一個喺度吸啊！咁所以我後尾都係唔好去啦咁。跟住我女話佢冇呢啲嘅，肯定冇。但係我哋聽聞，即係有啲學校有嘅。明白。好多你一嚟住咧，鄰居又變朋友喎，咁同學又咁熱情咁樣，你分享下呢啲，繼續分享下呢啲，因為大家都好想知道，即係從你嘅眼裏面啲親身感受咁樣，同大家分享下咯。好。咁個感受都大嘅。我哋第一日返學，落車，校長就過嚟同我握手，就話唔使驚，唔使擔心交個細路俾佢哋咁。係啦。咁
我其實阿女咧就跟住個校長，但係我女唔知嗰個係校長嚟嘅，啊，以為係老師嚟嘅。嗯，咁校長好好啊，第一日已經帶佢去咧見音樂總監，啊，介紹俾啊音樂總監呢個學生，有個新學生咁樣，啊，咁樣啦。即係佢科科都咁樣介紹啊，特別喺音樂方面。佢係咪覺得你女有啲音樂天賦咧，定係即係去即係各方面咁樣同你女介紹咧？又唔知喎，啊可能我哋有咧，即係會其實 appliance 有好多資料俾咗人哋嘅，係啦係啦，或者佢可能你我就唔清楚啦。咁另外就譬如佢表演員啦，佢哋係學老師真係非常好嘅，你會覺得好 warm 嘅，佢哋會 send 封信俾你咧話，我作為校長，我 proud of you。哇！老師嗰個音樂總監又係咁樣，2封信收到，即係佢係做完嗰個表演咁樣。咁我就覺得真係好 caring 咯，你俾到個好大嘅強心針。你啱啱又去讀書，係啦，即係唔單止係你女女啦，家長嚟講都會一個好感動，係啊，好感動，即係安樂啦，安樂晒。係啊，因為屋就買咗喺度啦。如果你學校唔中意，你唔想返學，其實真係好大影響。我哋會點做咧？即係社區啦，咁同學啲家長啊，咁樣又點樣？家長又好特別啦。咁我哋阿女識第一個同學仔，跟住我哋喺停車場咁啊，就個家長好主動過嚟同我打招呼。係啊，我哋車隔即係車對車咁樣咧，傾咗好耐，喺個停車場傾咗好多個鐘頭。好熱情喎，好犀利啊！因為其實有個淵源咯。嗰個就係我哋間屋嗰個業主係佢哋嘅生意伙伴嚟嘅，又巧喎，真係好巧到個世界細到，因為其實佢好好傾啦，就已經話邀請我哋去屋企食餐飯喎。咁所以咧，我咪要俾地址佢咯。跟住佢咧就攞咗我哋嘅地址之後咧，就俾老公睇喎。阿老公一睇，呢個唔係我生意伙伴嗰間屋，買咗俾你啊！原來係啊，咁所以我覺得哇咁特別嘅。跟住有一次，我哋去去咗佢屋企啦。佢個女好西人嚟㗎，點樣款待我哋知唔知啊？我真係覺得哇好開心啊，好感動咯。咁你覺得移民最重要嘅係咩嘢咧？家人齊齊整整，好即係家人齊齊整整，跟住就即係幸福啦。我哋分享咗你嚟到喺澳洲移民嘅咁嘅經歷啊，我都即係好為你開心。咁你同我哋嘅觀眾如果分享嘅話，你會係點樣同大家講咧？講1-2句話嘅話，我覺得移民就睇自己屋企嘅需要咯。咁如果你係有咁嘅需要，你又想試下嘅，咁咪俾個機會自己咯。機會係留俾有準備嘅人，有準備人啱啦，係啦，即係移民亦都係一個，同埋 always 要話俾自己聽，你係會有 choice 嘅，有選擇嘅。咁如果選擇覺得唔好嘅，咁咪再選擇咯。係啊，啱啊，冇嘢係絕對㗎嘛。係即係好似出嚟世界睇下係點樣，跟住再決定下，即係自己點樣選擇，即係俾多一個自己嘅機會，俾多條路自己，冇話對錯嘅，係咩都係你自己要去面對嘅啦，去克服嘅啦，困難有困難，就解決佢咯。係啊。最緊要有一個咁嘅心態，好 positive 啊，咁好開心啊！好多謝你，因為我以前因為喺加拿大讀書咧，咁啊都係出過去認識見過唔同嘅嘢，咁喺香港我就覺得自己都係一個井底之蛙咯。咁即係真係幾好嘅，我覺得後生不妨出去睇下見識下，冇所謂嘅。